嗱，我哋華哥啲笑料當然係層出不窮啦，係嘛？你即係回歸日，你想搞乜嘢啊？係嘛？俾隻香港精神第一場嘅佘太君嘅細佬佘太安騎嘅葉楚航馬房，點鬼知呢？就即係登到阿皮航呢，就係果粒冇收啊，慘到不得了啊！田泰安一樣係俾佢登到咧最尾嗰場，先至得翻個第三，全軍覆沒又係。肥航呢就諗住呢次呢就係配合阿丁仔啊、光頭蘇嗰啲一齊就齊收蝦噶嘛，就係俾阿華哥登貴到呢隻第一場香港精神，咁啊變撚咗香港衰神啦，係咪？話咗香港運氣唔得噶啦，你華哥係要香港精神回歸嗰日係嘛？變撚柒咗衰神啦！對上嗰次賽馬都已經唔提佢噶啦，佢又係全軍盡墨噶。對上嗰次佢係俾阿方家柏家霍雲星嗰隻啊，係嘛？咪搞到阿方家柏馬房同阿霍雲星啊，全部彎彎公司啦嘛。對上嗰次啊冇提佢噶啦，呢次咧又嚟登，又係彎彎公司。哇！如果呢兩次跟住阿華哥貼嗰隻馬嘅馬房同埋呢個騎師嚟飛起佢啊，即係少買咗好多噶。呢一次又係啦，肥航馬房全軍盡墨，佘太安全軍盡墨係嘛？你華哥真係戥阿華哥，仲要話我自己贏咁。華哥真係搞笑啊！呢啲咁樣嘅貼士你都貼得到出嚟嘅係嘛？真係，而且呢仲要即係隻字不提㗎，即係話輸咗啊！唉，唔理佢啊，賣的士啊，賣咗幾部的士啊嘛，收咗蝦就即係大把機會呢，就係大把錢啊，唔使啊永升永顯火燭車，即刻到埗啦！娘親嗰啲古董啊，全部呢就係託銀紙去二叔公嗰度收翻晒翻嚟啦，係咪？早前啊拍住阿華嫂呢，就係託麻包袋入去馬會呢，又託咗幾袋麻包袋銀紙出嚟啊嘛，嗰次咪中咗好多噶嘛嗰次。而家呢就係一場空啦，係嘛？你真係梁邦版就話佢就真係話得啱啊，衰仔認少幾次叻啊，係咪？李嘉誠副身家都唔夠佢多啊！阿客家佬啊，信嘢哥話齋，燕王呢次就利是捱唔時啦。嗱，另外就係阿蔡瀾最近咧就80幾歲走咗啦，咁啊正常到不得了啊，瀟灑一生啦，係咪？特別喺飲食方面咧就係即係首屈一指嘅啦，我覺得。但係佢都有好多失敗嘅，我就提起一件往事咧，就係佢喺10幾年前啊，喺文章啊、喺雜誌啊嗰度成日提及咧，東莞嗰啲道教啊，東莞道教嗰啲粽非常之好食。仲提供過一兩個餐廳嘅，唔知佳樂啊定咩嘢嘅。我呢就係專程去過東莞道教呢，就係揾當地嗰啲粽嚟食嘅，即係端午節嘅時候啊。咁就去過嗰間咩佳樂啊嗰啲，食過晒周圍嗰啲鋪頭嗰啲粽。東莞道教呢個地方呢，係啊，好多人做粽嘅，唔知點解。但係我揾唔到一間好食嘅喎。嗱，呢樣嘢呢，就係蔡先生嘅失敗嚟嘅，之後佢隻字不提嘅。後嚟十幾年前呢，阿老蕭咪提及，即係欣新港提供嘅惠州粽啦，係嘛？我又係去揾啊，即係我知道香港人網嗰度有惠州粽賣呢，我又去揾呢，就揾到呢，原來呢，老蕭賣嗰隻粽呢，就係響惠州呢，就叫做阿姑靚粽啊嘛，我早前都提過㗎啦。嗱，嗰隻粽呢，就非常好食啦。材料簡單，味道非常之美味嘅。人哋做嘅粽出嚟非常之好食嘅。咁啊，蔡瀾嗰啲就即係東莞嗰啲道教嗰啲粽呢，係好差嘅。嗱，呢啲都有失敗啊，蔡瀾係咪？
另外咧就係蔡瀾咧，佢寫好多嗰啲散文㗎，係嘛？佢就長期提及一個人咧，就係倪匡先生。對啊，倪匡先生咧不恭不敬嘅，即係非常之尊敬同埋即係可能係好欣賞啊倪匡先生嗰啲見識啦，係嘛？無論係大事小事咁樣，兩個老友記係嘛？其實係佢去倪匡先生喺呢個美國定居嘅時候，係佢去美國探下倪匡先生最多嘅人嚟㗎，係嘛？翻嚟以後啊更加添啊，做好多節目啦，係嘛？非常精彩，點樣集集都有跟住睇㗎，係嘛？後期嘅蔡瀾咧就係喺國內啊賣好多嘢㗎，即係要做好多嗰啲小食啊，嗰啲鹹魚醬啊嗰啲咁樣嘅嘢咧，佢都做到。做到以後咧就係免費提供俾阿倪匡先生食啦，係嘛？倪匡先生就讚佢呢啲咁樣嘅嘢，蝦醬啊、鹹魚醬啊，好多嗰啲小食啊，都好好嘅。但係我冇食過，老實講係嘛？咁啊而家就即係唉，都係人生都係咁樣㗎啦，80幾歲，一生瀟灑，冇乜嘢做過啲辛苦嘅嘢係嘛？我覺得佢一生人開心㗎，我覺得係。嗱，現時嘅香港咧就係呢個撲街啊，一浪接一浪啦，即係生意上啊，係咪啲大集團都破產或者係即係唔掂當咧，好多嘢都係嘛？咁其實咧就係我覺得香港人咧就要分清楚一樣嘢喎，佢上咗市，佢嗰啲公司咧就係破產或者係欠債，係嘛？即係話你好似阿楊受成啊。或者新世界啊，嗰啲新世界嗰啲更加大啦，係嘛？嗰啲咁樣呢，係公司嘅事，公司有股份，係正式合法合理上市。佢就算佢呢一個公司係變咗係零都好啦，係嘛？咁佢都係拍下屁股走人嘅啫喎，係嘛？之前佢上市之前啊，即係佢搞呢個局之前啊。佢已經係歸咗好多本㗎咯喎，係嘛？咁當然係非常之可惜啦。即係話你好似我呢間公司係嘛？即係最高嗰時嘅市值係1000億嘅，而家變咗100億，唔見咗900億帳面，梗係肉赤啦。但係你肉赤得嚟咧，你呢個資本主義社會而家國內都係啦，你係發大咗㗎嘛？好似個蛋糕咁樣啊，落咗發粉落去，發大咗。嗰個錢財㗎嘛，實際嗰啲真金白銀咧，一早咧就已經歸晒嗰啲上市公司嘅主要股東㗎啦嘛，係嘛？你好似楊老闆壽仔咁樣，佢私人分分鐘仲好有錢㗎，即係可能佢私底下買落嘅買咗斷咗尾嘅嗰啲鋪嗰啲豪宅或者收藏嘅嗰啲古董，好多靚嘢。值錢嘅嘢，外國嘅物業，可能而家都仲係好有錢㗎嗰啲人，特別係阿純官添啦，係嘛？問題佢唔掂嘅就係嗰間上市公司嘅啫嘛，就係要分清楚呢啲嘢。佢仆咗街啊，佢破咗產啊！你呢次啊抵佢死啦咁樣。喂，佢其實咁樣即係話，哇係揚晒出嚟俾人知道啊，係一種策略嚟嘅。我覺得啊，係一種策略。關人鳩事啊，係嘛？你呢啲你長和係破產，你都唔影響李嘉誠副身家好多嘅啫，好撚柒精嘅啲香港人啊！大佬已經一早已經有提過呢啲嘢㗎啦，好撚柒精嘅。上市嗰嚿做生意嗰嚿還做生意嗰嚿，私底下嗰啲錢啊收到密密實實嘅，大哥。你要分清楚呢樣嘢，所以咧即係玩呢啲嘢咧，真係唔夠啲有錢佬玩㗎，即係你唔夠佢諗㗎，好鬼叻嘅，你嗰啲係即係特殊才能嚟㗎，即係特別係白手興家嗰啲啊。
夜風凜凜，獨回望舊事前塵，是以往的我充滿怒憤，誣告與指責積壓着滿肚氣不憤，對謠言反應甚為着緊，受了教訓，得了書經的指引，現已看得透，不再自困，但各有分數，不再像以往那般笨，沒淚痕，輕快笑着行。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是錯永不對，真永是真。任你怎說安守我本分，始終相信沉默是金。是非有公理，慎言莫冒犯別人。遇上冷風雨又太認真，自信滿心裏又理會諷刺與質問，笑罵由人，灑脫地做人。受了教訓，得了書經的指引，現已看得透，不再自困，但各有分數，不再像以往那般笨，沒淚痕，輕快笑着行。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是錯永不對，真永是真。任你怎說安守我本分，始終相信沉默是金。是非有公理，慎言莫冒犯別人。遇上冷風雨又太認真，信滿心裏，又理會諷刺與質問，笑罵由人，灑脫地做人。少年人，灑脫地做人，繼續行，灑脫地做人。